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收睇偉雄教路。今日又係我偉雄同大家一齊行百佳，睇實個價錢嘅時間。等我幫你睇住個荷包，一齊睇下呢個星期有咩必買同埋買得過嘅。今晚打邊爐有着數，一入百佳，第一時間去搶李錦記打邊爐湯包，44蚊一包，竟然做緊買一送一，平均每包22蚊，直情係半價。行多兩步，連打邊爐必備嘅四洲魚蛋做緊20蚊一包，買一送一，平均10蚊就有一包，仲未夠。原價26蚊嘅墨魚丸，而家特價39.9兩件，除返每包唔使20蚊，足足慳咗12蚊。李錦記醬料都做緊大減價，原價就18蚊一樽，而家30蚊有兩件，足足同你慳咗6蚊。買完醬料行，呢堆金寶湯做緊特價39.9三罐，平時買一件要成17蚊價，而家平均一罐13蚊多啲，梗係一次過買3罐啦。大家睇下有咩選擇，而家我哋睇睇金寶湯有唔同嘅品種啦，咁可以睇下自己需要邊類型嘅金寶湯啦。咁一次過買3罐，咁就慳下咯。行過嚟呢邊，原價19.8嘅李錦記麵，今日做緊買一送一，買一送一之後，平均每包係9.9，梗係一手攞2包啦。攞完麵之後，即刻帶大家睇下一場宵夜必備嘅炒麵鵝，平時一盒要14蚊，今日百佳特發做緊買一送一，除返每盒平均都係7蚊咋。7蚊一盒炒麵鵝真係平過你食茶餐廳，即刻買返2盒返屋企開門口。買完麵行過嚟，呢排鴻福堂飲品做緊特價，買3送1，原本一件6蚊，而家買4支，除返開之後1支4.5，一盒炒麵鵝加一支飲品都係唔使12蚊，梗係即刻入貨啦。氣酸啊！鍾意飲汽水嘅朋友，呢邊500毫升嘅可樂雪碧都有平，原價10蚊05一支，而家買3送1，除返每支都係7.8毫8，不論是原味、無糖可樂、雪碧，全線都有齊，可以混合一齊買。睇下下一場有咩貨。買完汽水嚟呢邊，Pop Team椰奶飲品。今日睇竟然做緊買3送1，原本一支10蚊，而家買4支，除返開每支都係7.5，又香又濃，梗係攞返4支飲咯。下一件必掃嘅就喺雪櫃呢度嘅東東雲吞鵝，單買一件28蚊，今日睇佢變咗37蚊兩件，平均一盒18.5。下一件必掃嘅仔點心，單買一件要20蚊，而家做緊50蚊有4件，平均一包就12.5。平時好少見到公仔點心可以做到12.5，買定幾包放喺冰格開門口就啱啦。一齊睇下下一場有咩款揀。跟住喺隔離仲有更震撼嘅，平時買開灣仔碼頭嘅家庭裝42隻大包裝，今日喺百佳特發價，一包只係50蚊，平時單買一包要66蚊價，而家減到50蚊，除返開一隻水餃都係1蚊多啲。買完水餃過嚟呢邊睇，波蘭無激素雞中翼，竟然做緊48蚊2包，平時買一包要39.9價，而家買2包除返開，每包先係24蚊㗎。嚟到維他飲品區，今期有超級隱藏福利，只要買常溫維他茶、果汁、清心盞、氣泡茶，夾埋滿55蚊，就送你6包零糖檸檬茶1條。買完飲品嚟呢邊，安記即飲湯包，竟然做緊100蚊買1送1，平時單買一包要100蚊價，而家買2包除返開，每包先至50蚊。平時飲湯唔得閒煲，熱一熱就可以飲啦。好啦，
今日百佳嘅價格就去到呢度，唔想買貴咗，記得訂閱我，俾個 like 同埋分享俾你嘅親朋戚友。你今日喺惠康見到啲咩好嘢？歡迎喺下邊留言話我知。我哋下條片見，拜拜。